大家好，今日嚟到高雲苑 B 座一個中層單位，278平方尺嘅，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同埋半開放式嘅房間。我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設計。嚟到呢個位置咧 ，TV 櫃用咗啲弧形嘅大量弧形設計同木係條紙嘅 background 啦，做翻一個panel， 咁啊豐富翻個屋企，咁啊做翻大量嘅弧形 natural 少少入房嘅。嚟到入房呢啲位置咧，都係用咗一啲大量弧形啦。女主人嘅衣櫃同男主人嘅衣櫃都各自有各嘅儲物空間。咁啊，擺翻一張雙人大床之後，佢哋加添翻嘅活動嘅牀頭櫃，咁啊增添翻嗰個效果。投影幕，咁啊投影機，咁啊就會舒服少少啦。間房就出翻嚟個廳咧，呢個位置放翻張雙人嘅梳化之後，呢啲弧形門咧都係一啲考手工嘅設計啊，同埋比較多弧形嘅門啦。呢啲比較考手工少少，同埋比較 natural 少少嘅。咁啊，去到呢啲連弧形嘅櫃桶門都會做到埋多啲呢啲咁嘅效果。咁呢啲全部都比較係手工少少啦。放翻個雪櫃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就冇咁壓迫感。同埋呢個位置都可以插電弧形嘅內籠咁樣，咁啊就會比較 open 啲，同埋會比較舒服啲啦個玄關。呢啲咧手工嘅設計咧就比較係考手工嘅。呢啲 R 咧上下要同一個 R 嘅圓嘅直徑咁樣做翻上下弧形門。呢啲係揾手工慢慢逐條弧形貼落去，再界坑逐條黐屈板。咁每一隻門咧都係比較需要3-2日時間先可以做到嘅，同埋上下同一個弧度咧，咁又唔可以有偏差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嘅工藝嘅要求啊，同埋工藝嘅能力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嚟介紹翻個廚房同埋廁所位置啦。咁呢間屋都係全做全爆嘅，咁所以啲水啦，我哋都係做過晒噶啦。咁啊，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咁啊，我哋都用翻一隻外開嘅 PD 門啦，咁啊慳位啲。咁而呢度繼續入嚟啦。咁啊，設計師 Eason 啦，都係中意用啲圓弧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度咧都係用咗個圓弧啦，就飄翻少少嗰個洗手盤出嚟嘅，咁啊可以有大啲嘅洗面盤嘅空間啦。咁啊，呢個座廁係改咗位嘅，咁啊原則就喺嗰邊啦。咁我哋就做咗一個改位嘅動作，就移咗喺中間，咁啊做翻一個座位啦。咁啊上面都係用咗雲石嘅，咁啊擴大翻個企缸之餘咧，亦都做翻乾濕分離啦。好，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啊業主咧就改用電爐啦，咁啊所以就唔需要一隻太大又重嘅防火門啦。咁我哋都做翻一個門框去修飾啦，咁亦都係襯翻一啲奶油色系啦，咁啊同個廳呼應翻啦。咁啊基本嘅電器配置都有齊噶啦。咁我哋做翻一個斜角少少嘅位置，咁可以攞多啲台面做個星盤同埋一啲切菜用嘅空間咯。嗱，雖然呢個單位咧就係半開放式睡房啦，咁但係業主都要求裝一個2部1拖1嘅，咁但係裝冷氣嘅時候就要注意下啲後路啦，因為咧呢個位置我哋都要夾好晒啲斜水啦，由出邊啦拖入嚟啦，咁我哋都要就翻啲衣櫃嗰個收口咯，咁啊呢個就要度得比較準少少。如果唔夠數咧，斜水做得唔好咧，咁啊比較麻煩啦，大家都要注意下。如果你都有裝修同設計嘅需要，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 去56111884，或者撳入影片下邊嘅連結，就會有裝修顧問同你跟進聯絡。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。